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Cat 啊。咁咧，我今日想講嘅題目係咩咧？就係點樣可以 read 得到一隻動物嘅肢體語言？究竟佢講啲乜嘢？咁好啦，咁首先一樣嘢，咁其實咧就係我點解會想講呢個 topic 咧？就係我上次喺台灣嘅時候，咁其實咧我參加咗一個動物嘅聚會啦。咁入邊其實有好多隻狗，有幾百隻狗喺入邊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咁我就喺其中一群狗入邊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突然間就見到隻狗，其實佢哋已經有一個想衝撞嘅肢體語言好耐㗎啦，但係冇人發現。咁我就側邊咁就不斷細細聲咁同佢哋講，小心大家，小心大家，小心大家。咁跟住之後咧，突然間咧都未講完幾句，咁跟住佢哋係冇人有反應嘅。咁突然間咧，佢哋就 boom 咁打起上嚟啦。咁跟住之後好啦，咁樣打起上嚟嘅時候，我就幫佢哋嗱嗱聲咁拆開咗、分開咗啦。咁跟住佢哋就話：點解咁神奇嘅？點解你會知道佢哋會打交嘅？咁樣。咁我當下我就同佢哋講，我話其實咧佢哋嘅肢體語言咧一早已經有噶啦。咁跟住之後喺我身邊嘅嗰一位女士咧，佢就話：係啊，我淨係聽到側邊咧不斷有聲叫我小心啲、小心啲，但係我唔知啊咁樣咯。咁所以其實就我就想分享下呢一樣嘢。咁因為咧，其實我發現好多人都唔識得 read 狗嘅肢體語言究竟代表啲乜嘢。咁其實坊間啦有好多啦，淨係話俾你聽啊，佢條尾咧點樣擺定唔擺啊，就等於佢開心定唔開心啊，又或者甚至乎佢嘅耳仔嘅走向，咁其實就等於代表啲乜嘢。咁其實我只可以同你哋講，呢個只不過係一小部分，完全唔可以作準。咁其實我哋係要睇嘅係整體，我哋要睇成隻狗可能例如佢擺尾嘅時候，佢究竟擺出嚟嘅感覺，俾你嘅感覺究竟好僵硬啊，定係好輕鬆自在嘅？咁如果佢係開心嘅 relax 嘅，佢嗰條尾咧係會擺得好輕鬆嘅。咁但係相反啦，如果佢好緊張嘅話咧，其實佢條尾係好僵硬嘅，係啦，好似響尾蛇咁啊。咁其實呢啲咧係代表要小心，佢準備攻擊。咁所以啦，其實我哋要多睇狗嘅肢體語言，但係我哋唔可以 read 單一嘅動作。咁我哋要將幾個動作加埋，甚至乎整體感受下佢嘅有幾緊張，係緊張定係放鬆。如果放鬆嘅話咧，基本上大部分嘅情況都係 relax 嘅。但係如果佢一好緊嘅啲動作硬骨骨嘅，咁其實即係話俾你聽，其實佢係好緊張。咁其實呢啲意味住全部都係一個 negative 嘅情緒。係啦，咁仲有一樣嘢啦，就係我想更深入地帶出嘅一樣嘢，就係我哋永遠就係要用心去感受當下動物嘅情緒究竟係乜嘢。因為好多時咧，人啊，其實忽略咗自己嘅五感啊。咁其實人咧有五感嘅，但係咧我哋太過依賴眼睛啊。其實心眼咧盲咗佢呢一早。咁所以我哋要做嘅就係，既然你好中意動物，咁不如我哋由心開始感受下隻動物究竟做啲乜嘢先。咁好啦，點樣由心感受呢？首先我哋要靜心沉澱落嚟，我哋先去做到呢一樣嘢嘅。咁跟住之後啦，慢慢唔好靠對眼去睇而家發生緊啲咩事，用心去感受下嗰隻動物而家當下嘅情緒，緊張、驚、開心定係點樣嘅。咁當你能夠可以用心去感受嘅時候，其實你 read 佢哋嘅時候就最準確。好啦，咁我哋有啲乜嘢下集再見啦，又或者留言俾我，咁等我可以再解答下大家嘅問題啦。拜拜。